好啦，咁啊跟住介紹一樣嘢啦 ，Hazel's Law 啊，呢個就成日都有機會考㗎啦。咁啊講咩咧？就係呢個就係個意思，無論你做嗰個反應經過幾多個步驟做，總之去到最尾個 product，佢用幾多個步驟做都好咧，個 enthalpy change 都係唔變嘅。所以咧就可以咧，即係用呢個方法咧，我嚟計數。咁我哋不如做下啦。OK，呢條仔都做過啦，應該 past paper 嚟嘅都係，不過好多年前啦。咁佢話 stearic acid 咧同埋 glucose 啦，咁我分別有佢個 formula， 佢有佢哋嘅 formation。咁啊，然之後叫你計個 heat energy available for 燒1 gram 嘅 stearic acid 同燒1 gram 嘅 glucose。除咗普通嘅問題之外咧，仲會俾多少少麻煩嘢你去做嘅。咁咧我俾少時間大家做下啦，唔好成日我講啦。如果我成日我講，大家都已經瞓晒啦，係咪？咁啊，大家試下做下先。好啦，咁咧你點樣可以做到條數啊？有啲方法屈機嘅，聽住屈機方法係點樣喎？嗰啲又話問，有啲咧唔該聽清楚啦。首先個 cycle 你一定係寫，你要揾嗰個 equation 個 enthalpy change 你係打橫寫呢度嘅。咩意思咧？而家條題目係問你，我想揾個 heat release 啦，即係講 combustion 啦，你燒呢隻嘢。咁即係話我首先呢條式係寫啲咩咧？就係寫呢隻 stearic acid C18H36O2。如果佢做 complete combustion 嘅時候，佢會出咩咧？好明顯啦，得兩隻嘢嘅啫 ，CO2。另外咧 water 冇得走噶啦，呢啲就。未 balance 嘅，你要砌啦。咁你都要寫㗎，18個 C， 咁即係18個 CO2 啦，係咪？36個 H， 即係18個 H2O。你要幾多個 O2 先可以做到 reaction？18個 O2 再加18個 O， 即係 total 54個 O。減翻呢度有兩個，即係52個 O。所以52個 O 即係26個 O2。呢個係 balance 嘅 equation。好啊，咁跟住你 suppose 要寫啦，呢個 liquid state 啦 ，acid 呢個咧 gaseous state 啦 ，carbon dioxide gaseous state 啦 ，water liquid state 啦。呢個係你要揾嗰個 enthalpy change 嗰條式，你係打橫寫喺呢一度嘅。OK， 呢個係第一個 step。好啦，第二個 step 係咩咧？屈機咯喎，聽住咯喎。我唔知道個 cycle 之後嗰步點做。頭先有人都話我淨係做到上面嗰條 equation， 冇用㗎，冇分㗎。個 cycle 係點樣畫呢？就取決於究竟條題目俾其他咩 information 你。你見到佢俾係 formation enthalpy。頭先我哋睇過嗰啲定義 ，formation enthalpy 一定係嚟自佢嘅 constituent element。咩叫 constituent element 呢？即係話佢個 cycle 嘅下低呢一橛呢，定必係畫佢嘅 element， 寫佢嘅 element 喺度。佢有邊幾款 element 喺度啊？最簡單，你起碼見到有 carbon 嘅，最起碼你見到有 hydrogen， 最起碼你見到有 oxygen。其實就淨係得呢三款嘢。你要做翻嗰隻 compound 出嚟，你個 element 一定要 balance 係咪？如果你本身有18個 C， 咁你呢度咪18咯。如果你本身有36個 H， 咁即係18個 H2 啦。如果你本身有26加1個 O2， 即係 total 咧27個 O2 啦。同樣地寫翻個 physical state， 咁你識㗎啦 ，carbon 即係碳啦 ，solid state 啦 ，hydrogen 係 gas 啦 ，oxygen 就 gas 啦。呢個第二個 step。好啦，咁跟住第三個 step 做乜嘢呢？因為佢係 formation enthalpy 俾你嘅，所以佢就會喺佢嘅 element 做個 compound 出嚟。如果佢做 C18H36O2， 做呢隻嘢佢放幾多 energy 呢？每一 mol 負896，咁所以你呢度就寫負896。同樣地，你做一個 CO2， 你要幾多？負394，而家做18個，即係18乘以負394。做水，如果佢做水呢，每做一個水就負286，做18個一樣，18乘以負286，你就可以 construct 到個 cycle 出嚟啦。
好啦，最難做就係呢個步驟，呢個第3個步驟啦，寫翻啲箭嘴同埋啲數值。最難做係咩呢？我唔同你書嗰種教法嘅，聽清楚咯喎。如果我喺呢一度做個中心點，呢個 spot 度做個中心點，成個 cycle 嘅中心，所有順時針箭嘴嘅方向加埋嘅數值，等於反時針數值嘅相加，即係點？好似好複雜，即係話而家個中心點喺呢一度，所有順時針嘅即係呢個數值，再加呢個數值，所以我就會咁樣寫啦。負896，再加 delta H 啦，呢個唔好寫到啦，等於反時針即係依個加呢個，呢兩個箭嘴相加即係幾多呢？18乘以-394，再加18乘以-286。所以你計到個 delta H 係幾多呢 ？Exactly 呢嚿數你撳機啦，再加翻896數值-11344個 kilojoule per mole， 留心喎，未計完嘅喎。而家呢個呢，只係你計個 enthalpy change 啫。點解我話未計完呢？因為你睇翻條題目呢，係問你佢燒每一個 gram 嘅時候放幾多 energy。而家係講緊你燒每一 mole 嘅時候佢放幾多 energy。咁即係話你要做多層嘢係咩呢？就係你點樣將個 kilojoule per mole 變咗做 kilojoule per gram。點做？將呢嚿數，如果佢乘翻個 molar mass gram per mole 個單位約咗，你就出翻 kilojoule per mole 啦。換句説話講，如果你想將 kilojoule per mole 轉做 kilojoules per gram， 將個 molar mass 掉過嚟除，最終係做咩呢？咁所以個 energy 需要嘅就等於-11344除翻呢隻 stearic axis 呢嚿嘢。佢嘅 molar mass 係幾多 ？stearic axis 嘅 molar mass 284啦，咁所以佢究竟每一 gram 會放幾多 energy 呢？就等於11344除284，即係-39.94個 kilojoule per gram 啦。每一 gram 佢爆幾多能量？難嘅 A level 嘢嚟㗎，呢條本身。咁都係 A level。